好，又係我。好，今日玩翻啲咩啊？逃脫遊戲啦。係啦。咦？算啦。今日又係玩完界呢片啦。行開行啦。行天路仲未入嚟㗎。行天路咧。係注意紅色嘅字，記住沙同埋泥土，紅沙落都係嗰啲咩鎖匙。你哋收聲啦！我叫史提夫，無端端嚟到呢度，門就關咗，我要揾到鎖匙並且出去。哈，有啲聲音，諗出去啦，哈哈！你就唔好諗住出去啦。啊係啦，你係邊個奇怪嘅聲音？之後你就揾到成就睇玻璃。哇！好，我哋開始。咚咚開始喎。咩嚟㗎呢個？小房間，一定有嘢嘅喺入面。冇嘢喎。喺邊啊？鎖咗喎。哇！嘿嘿，即係你當我傻。死啦！哇！係啦，如果呢個 Minecraft 咧0.11.0咧，係啊0.11.0咧出咗正式版咧，我會同大家開始介紹嗰啲咩毛噶啦。係啦。鎖匙，咁要擺喺邊呢個鎖匙？死啦！攞嚟！入去睇下先。廁所啊！廁所便便，千祈唔好掂到佢哋啲便便。冇喎。啊！拆咗佢。係啦，我一拍片就部電話就會瀝瀝地。係啦，請大家見諒啦。睇下先。哇！哇！哦！冇喎，警告你啦！哇！點解會有喪屍嘅？佢冇整燈咩？啊係啦，呢個新版本咧係啦，你食咗嗰啲腐肉嘅話咧，即係你會有個毒性喺你個身體度噶嘛，係咪？你飲牛奶咧，佢就會幫你解毒噶啦。哇！使咩啫？死晒啦佢哋。不過都攞啦。
哇！耍龜龍咧，佢好彩冇刷嗰啲骷髏弓箭手隻。哦，呢個下面有個嚇，點解行唔到入去嘅？哦。我見到遠處有嘢，遠處有個箱，係咪遠處係唔係喎？上面有個箱，點上？點上去？哇！姐姐你玩我啊！姐姐你玩我啫。哼。點樣過去呢？打8個箱。打8個箱啊！喲！作者你玩嘢，嘟你！我唔會加你 QQ 嘅，你死心啊！